家好，呢隻咧係紅紅啊，係我心愛嘅寵物。咁佢今年8歲，係女仔嚟嘅。咁佢不嬲皮膚都算唔差，都幾健康嘅。但係咧上一年咧，佢突然間咧大髀兩隻大髀仔啦，咁佢覺得好痕啊，佢就係咁咧去咬嗰啲皮膚，咬到咧哇甩呢啊，其實冇晒毛啊兩個位。咁其實我就不嬲都用開呢個納木籽油嘅。咁我都知道 Sarah 有提到咧係可以寵物都可以用嘅喎。咁我就即管去幫紅紅去查下啦。其實咧好簡單，咁樣咧其實滴一滴磨薄地係啦，因為佢已經係好厚身好滋潤㗎。咁我就咧連埋佢啲毛毛啊、皮膚啊咁樣一齊搽啦。其實只係搽咗3-4次咋。跟住佢出翻晒毛毛啦，啲皮膚到蘇花，即係因為係但呢係上年嘅事啦，到今年都冇晒事啦。咁同埋其實佢都會舐嘅，因為好香嘅木味啦、滋潤咁樣啦。咁其實佢舐都我都唔放我都唔會擔心嘅，因為呢個油係食得嘅，就可以先連添。